總價160萬咧，就可以喺中山嘅馬鞍島蕉聲真灣府呢度咧攞低呢層央企嘅物業啦。咁佢嘅話咧係105平方嘅橫天設計4房嘅單位，帶埋精裝修嘅吓。咁而家講緊首付嘅話咧23個啊吓，月供嘅話咧5000零蚊咧就可以攞低嘅啦吓。而家嘅話咧都係現樓狀態嚟嘅吓，同埋嘅話咧而家咧送埋你全屋嘅家私電器，再送埋你一個產權車位嘅吓，非常之靚仔嘅。喺我哋呢個馬鞍島呢個位置嘅話咧，翻到深圳嘅寶安國際機場咧，都係講緊20零分鐘咋吓。翻到深圳灣口岸咧，講緊都係30零分鐘就 OK 嘅啦。同埋嘅話咧，我哋屋苑樓下嘅話咧，就有呢個粵子巴士啊。直接咧喺樓下咧就可以坐翻我哋嘅寶安片區啦、南山片區啦、深圳灣口岸呢邊嘅，呢邊交通嘅話咧十分方便嘅。講緊票價嘅話咧，只需要5蚊雞就 OK 嘅啦。粵子，如果你對呢層單位有興趣嘅 ，call 我啦，實地睇樓。